各位香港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灣區逐夢家，我係主持人阿 Lin。咁今日咧就帶大家睇一個海景房，係我哋香港嗰邊需要幾千萬先可以買到嘅海景房，係我哋中山呢邊咧只需要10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甚至你想首期6萬蚊你都可以買到。咁今日咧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係位於我哋中山嘅馬鞍道嘅。呢個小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咁事不宜遲，而家咧就帶大家去探一探先。咁講返我哋成個小區，小區嘅佔地面積咧係有9.8萬平方米嘅，建築面積咧係有32萬平方米，成個小區咧係有19棟住宅組成，總戶數咧係有2485戶人家。咁都有好多香港朋友揀樓咧都好睇中呢個小區嘅園林環境。粵海城呢邊咧就有超大嘅一個度假園林。我哋粵海城咧有足8.3萬方嘅雙園林，大過11個足球場，成個馬鞍島咧都好少見咁大規模嘅社區綠化，採用咗低密度2.5嘅容積率，樓近距咧最闊可以去到350米嘅，完全咧就唔會有香港咁樣嘅一個屏風樓嘅壓迫感。咁我哋成個園林咧規劃咗8大主題島嶼，最亮眼嘅就係我哋1200平方嘅星級沙灘泳池。呢邊咧係有分大人同埋小朋友區嘅，6樓咧就可以直接游水，仲有我哋接近1公里嘅夜公環園跑道，朝早咧夜跑散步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園入邊咧都配備我哋超大嘅兒童樂園同埋雙陽光大草坪，大仔女放電、家庭露營啊都非常之合適。最正嘅就係我哋內園呢邊加外海嘅雙景。行出露台，低層你可以睇到精緻嘅園林，前排單位咧可以睇到冇遮擋嘅海景，同埋我哋紅樹林濕地。咁項目而家最售嘅就係我哋嘅一棟樓王位置，咁一棟嘅02、03單位係我哋嘅89方嘅3房2廳2衛嘅戶型，04單位咧就係我哋110平方嘅4房2廳2衛嘅戶型。01單位咧係我哋大積嘅123方嘅4房2廳2衛，咁每一戶咧都有贈送面積，而且贈送嘅面積咧都係非常之多。一陣咧就帶大家上去我哋示範單位嗰邊睇下。咁除咗我哋嘅一棟，仲有我哋嘅14棟。14棟呢邊咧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景同埋我哋嘅海景嘅，咁都係一樣。02、03單位咧係89平方嘅，01單位同埋04單位咧就係我哋110方嘅。而家入嚟呢個小區咧就可以感受到呢個海風係非常之舒服嘅。咁首先咧一入嚟之後就同大家講下呢邊咧前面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環形跑道，咁咧佢夜晚咧係有夜公嘅。所以你朝頭早同埋夜跑都係非常之 OK， 平時嘅散步啊呢啲啊，同埋咧佢呢個跑道咧，佢全長咧係有1公里嘅。啊呢邊咧一直過去咧係連通我哋成個小區嘅，所以咧你哋即係話想健身跑步呢啲咧就唔使出去啦，係我哋小區呢邊咧就可以完成。咁再同大家介紹下呢邊就係我哋所講嘅一個星級沙灘游泳池，呢邊咧係有2個游泳池嘅，大家可以睇到而家都有業主帶埋小朋友喺呢邊遊玩，因為呢度你已經係現樓啦，所以你可以睇到咧呢邊咧已經係有人入住嘅，而且咧我睇到佢哋喺呢邊住起身，啱先咧都有問咗個阿姨，個阿姨話咧呢邊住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不過咧有少少唔方便嘅就係而家買餸咧冇咁方便，咁其他嘅呢個小區嘅配套啊呢啲乜嘢佢都非常之滿意。咁而家所睇嘅呢個一棟就係我哋目前最售嘅呢個棟數，咁可以睇到咧佢1棟同埋2棟咧
係我哋成個小區最中間嘅2棟。咁其他嘅嗰啲咧，全部都係圍合式設計嘅，所以咧佢每一棟嘅嗰啲朝向咧，全部都係一樣嘅，都係向南嘅。包括我哋一棟呢邊咧，都係朝南嘅。不過你呢一棟呢度咧就有少少嘅朝西，所以呢邊咧係一個西南向，嗰邊咧就係正南向嘅。咁可以睇到咧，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樓間距都係非常之闊嘅。最闊咧可以去到350米嘅。咁咧又講翻我哋呢條跑道，跑道你從我哋呢邊延長過去，係連住我哋第2個院區嘅。咁嗰個院區咧係我哋移動嘅呢邊隔離，所以我哋成個小區咧佢係擁有雙園林嘅。咁嗰邊咧就有我哋嘅兒童嘅活動區，同埋你其他嘅嗰啲活動場所。成個小區咧，佢總共咧係有8大主題嘅。咁呢啲主題咧，個名稱咧講起身咧都比較拗口嘅，所以你到時候你哋過嚟實地睇樓咧，阿 Lin 咧就慢慢同你哋去介紹。咁而家就帶大家上去我哋一棟呢邊睇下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從呢邊行過去就可以去到我哋一棟嘅呢個小區嘅呢個棟數嘅門口啦。咁啱先咧，我哋睇咗嘅呢邊咧有一個游泳池啦，有2個游泳池啦，同埋咧往呢邊行咧係有一個沙灘嘅。咁呢個沙灘咧同我哋海邊嘅嗰啲沙灘咧都係一樣嘅，所以咧成個小區咧係一個度假嘅風格。你哋係香港過嚟我哋呢邊度假休息，就非常之啱噶啦。咁嗰邊咧仲有少少嘅小朋友可以遊玩嘅呢啲滑梯啊，呢啲地方。確實你落近佢咧都係非常之闊。咁而家陸陸續續咧都有好多人過嚟呢邊睇樓。咁除咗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嚟睇啊，仲有我哋嘅深圳嘅朋友。呢度咧就係我哋小區下邊嘅呢個隔層。咁而家咧，我哋最售嘅呢啲咧，全部都係現樓發售嘅。咁好多香港朋友咧就比較中意呢種產品，即係交易完成你就可以即刻驗樓入住。一入嚟之後咧，我哋嘅呢個1樓咧都有呢個休息區，全部都已經係做好俾你噶啦。咁佢嘅一個瓷磚同埋我哋嘅牆身咧都係非常之剛猛嘅，即係一入嚟你都係非常之舒服。咁上到呢個示範單位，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就係我哋25層。咁呢邊咧都係2梯4房嘅一個設計。而家所睇到嘅呢2戶就係我哋89方嘅。後尾呢邊咧有一個110方，同埋我哋嘅123方嘅。咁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89方嘅。咁呢邊咧係有分為一個放咗家私同埋交樓標準啦，帶大家睇下放咗家私嘅呢個。一入門咧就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玄關櫃。咁咧我哋呢個戶型咧都有呢個贈送面積。咁贈送邊度咧？一陣就同大家介紹下。入嚟之後呢邊係一個非常之傳統嘅戶型。呢個客廳，佢嘅餐廳。呢邊咧就有一個廚房，廚房咧都係一樣預留埋我哋嘅雪櫃嘅位置。咁到時候呢邊咧係有推拉門嘅，都係大裝修出售嘅。所以呢邊嘅廚房咧，呢邊嘅櫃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灶台、消毒碗櫃、星盤呢啲咧，全部都已經做好俾大家啦。呢邊就有一扇窗可以睇出去。最主要咧就係我哋睇下我哋出邊嘅呢個景觀，呢個景觀咧就係一線嘅江景。大家而家睇到嘅呢個就唔係海景嚟嘅，佢呢個咧係橫門水道。咁呢個水道咧係屬於一個江景嚟嘅。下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售樓部。咁呢個售樓部咧以後咧都係作為一個商業同埋會所去做嘅。
咁可以睇到咧，呢邊咧望出去都係冇遮擋嘅一個景觀。咁呢個露台咧都係非常之長。咁呢個露台咧就有贈送一半嘅面積，係我哋呢個客廳直接連通我哋其中一個客房嘅。咁呢出邊咧就做咗呢個洗衣機同埋我哋洗手盤嘅呢個櫃。我哋睇下佢嘅3個房間。洗手間呢邊咧都係全套都係配齊俾大家噶啦。呢個係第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就係連通我哋嘅露台出去嘅，都非常之市正。而且入邊嘅一個床咧，呢個係放1.2米嘅床，床頭櫃都可以放到。咁咧呢個都可以做到呢個衣櫃嘅。咁而家入嚟呢個第2間房咧，就係贈送咗一半面積俾大家嘅。咁呢度你相對嚟講咧就比較細，但係你都係有贈送空間，同埋咧呢邊咧做咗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咁平時你如果大家咧唔使太多房間嘅話，你都可以作為一個功能房去使用。呢邊就係洗手間。咁洗手間呢邊咧，一入門你呢度係有做咗一排櫃嘅，即係話呢邊咧有空間俾大家去做呢個衣櫃嘅。咁你都有配埋一個洗手間俾大家。主人房睇出去嘅一個景觀咧，係同我哋客廳一樣嘅，所以咧平時咧瞓喺度可以睇出去呢個景觀，心情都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咧呢邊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贈送位，就係我哋呢個飄窗。咁呢個咧就係我哋89方嘅3房2廳2衛，隔離咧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我哋去睇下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咁可以睇到咧，我哋交樓標準呢邊咧，每一個門咧都有配埋我哋呢個智能鎖嘅。咁一入嚟之後咧，呢度係冇呢個櫃嘅，所以你到時候係需要自己去定制噶啦。一入嚟之後，客廳咧鋪嘅就係我哋嘅呢個地板磚，牆身咧就係我哋白色嘅乳膠漆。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睇起身咧就冇隔離嗰個單位咧咁開闊，不過佢嘅嗰個露台大家都可以睇下。咁呢邊咧有一個優點咧，就係佢呢個地方咧可以睇出去，即係望得更加遠啲啊。咁我哋入邊呢個客房咧，用嘅就係我哋呢個地板磚啦。呢個就係我哋連住呢個露台嘅呢個房間。洗手間呢個全套全部都已經做好俾大家噶啦。同埋你廚房啱先冇睇到。廚房呢邊咧都係全部做好俾大家。同埋你預留埋我哋嘅雪櫃位置，咁你呢度你係有門嘅呢個推拉門。咁咧我哋贈送一半面積嘅房間咧就係呢個，大家睇到嘛？呢邊咧贈送一半面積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咧係作為一個即係佢佈建咧以露台去佈建嘅，所以你就有贈送一半嘅面積。所以到時候你大家咧交樓之後咧，開發商咧會幫你將呢個窗咧封埋佢。咁封完之後咧就可以作為一個房間去使用噶啦。呢邊主人房，即係做一排櫃嘅就係呢個位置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咁呢個89方咧，
方方正正，而且咧係一個動靜分開嘅傳統戶型。如果大家咧唔使太大積嘅話咧，呢個89方咧性價比都非常之高。而家大家所睇嘅呢個咧就係我哋110方嘅4房2廳2衛嘅戶型。咁咧出邊都有呢個贈送空間可以俾大家去使用嘅，即係只得你呢一戶業主可以使用嘅。一入嚟之後咧，都係預留咗呢個造船軍櫃嘅位置俾大家。咁我哋呢邊咧就有贈送1半面積嘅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功能房去使用啦。呢個係客廳。咁客廳咧呢個板房咧，佢係做咗封窗嘅一個設計嘅。一陣我哋去睇。我哋先睇下我哋嘅廚房。咁110方咧係南北通透嘅，即係話你前後露台都有，所以大家咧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即係保留一個露台晾衫啊嗰啲，然之後咧另外一個露台咧封起身可以睇景觀嘅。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後露台。咁到時候嘅呢個熱水爐啊呢啲啊，同埋我哋洗衣機呢啲就放呢邊噶啦。咁呢個位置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後尾嗰一排住宅嘅。咁你望遠少少出去，你都可以望到我哋深中通道嗰邊嘅嗰個伶仃窯。睇下佢嘅一個廚房。呢個廚房咧同嗰個89方嗰個差唔多。不過呢邊咧就比較長啲，就係我哋星盤呢個位置，因為佢嘅一個窗咧都比89嗰個大好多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咁封咗窗之後咧，呢出邊咧都會闊好多嘅。我哋睇出去嘅景觀咧係咁樣嘅，即係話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橫門水道啦。呢啲光景，咁封咗窗之後咧，你嘅利用空間咧就多咗好多。呢個都係連埋我哋客房嘅。咁呢個房間咧，整體咧就比嗰個89方嘅放大咗好多噶啦。仲有另外2個房間。呢個洗手間。咁呢個房間咧，佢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一個設計啦。後尾咧呢有啲櫥櫃，咁呢邊咧可以放啲，呢個下邊咧可以儲物，咁上邊咧可以俾小朋友喺呢度即係做作業啊，或者係畫畫啊嗰啲乜嘢嘅。咁呢邊咧就冇做咗嗰啲衣櫃啦。即係整體做起身咧都會比較慳空間啊，咁樣做。呢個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就比嗰個89嘅闊好多噶啦。而且咧嗰邊咧有一個洗衣帽間嘅一個設計啦，呢邊可以做衣櫃，同埋放我哋嘅梳妝台。咁唔使梳妝台嘅話，你都可以做成衣櫃嘅，咁樣可以放多啲衫。呢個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咁呢個咧就係110方嘅。呢個就係123方嘅4房2廳2衛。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度咧有一個消防門。咁你平時咧呢個消防門你收落之後，你就可以閂翻嘅，所以你入邊嘅呢個空間咧私密性你會高好多。咁你一入門咧，大家可以睇到咧呢邊同其他嘅嗰個110方嘅戶型差唔多嘅。咁你係整體放大咗啊！咁有啲咧就中意大啲嘅，有啲人咧就覺得110方咧就夠用啦。咁你仲想大啲咧，就可以揀呢個123方嘅。咁一入嚟之後咧，呢邊都係贈送嘅一個隔塵位啦，都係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整體咧就放大咗好多。
咁呢邊咧就冇做呢個風窗嘅設計，同埋咧我哋嘅呢個餐廳啊，比嗰個110方嘅闊好多嘅。哇！呢個廚房都闊好多啦，因為始終都相爭差唔多13個方㗎。咁呢邊咧就可以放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啦。呢個係後露台，後露台咧都係非常之闊嘅。呢個露台咧，後露台咧可以相當於89方嗰個主露台啦。咁你呢邊嘅主露台睇出去嘅景觀係同呢個110方差唔多嘅。咁呢邊咧就唔會遮住，啱先嗰個110方咧就會遮住啲景觀，只能係通過樓與樓之間望出去。咁呢邊呢一邊咧就可以直接望出去我哋嘅呢個橫門水道。露台都非常之長，而且景觀都非常之靚。同埋咧，因為呢邊係朝西南啊嘛，咁咧我哋呢個戶型咧係俾呢個89方咧遮住嘅，所以咧佢嘅西曬啊就唔會曬到我哋呢一戶。但係通風都係非常之通風嘅，因為始終係朝南嘅。不過你呢個123嘅咁好，肯定你價錢就貴啲啦。我哋睇下嗰個房間先。咁呢個房間咧就係連埋我哋露台嘅。咁入邊咧都係非常之四正啊！床頭櫃就有2個啦，同埋可以做到我哋衣櫃嘅。床咧就係放幾1.5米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咁呢個房間咧都闊好多啦。呢個房間做嘅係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嚟嘅，有飄窗。咁呢個連埋飄窗咧出去推出去呢個位置咧就闊好多。呢邊係主人房，主人房咧都可以睇出去呢個景觀，都非常之靚。咁呢個主人房嘅格局咧同110方差唔多嘅。咁呢邊咧就做咗2排嘅呢個衣櫃，再入嚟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咁呢個咧就係123方嘅。呢邊咧一棟嘅4個單位咧就全部睇完啦。咁啱先咧，我哋就將呢幾個樓盤咧全部都探完啦。阿 Lin 就覺得咧呢個樓盤咧整體係唔錯嘅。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游泳池，都幾舒服㗎。啱先睇到，同埋咧小區嘅好多配套，你哋到時候過嚟呢邊度假呢啲乜嘢嘅就可以享受到啦。啱先咧去睇嘅嗰啲示範單位咧，戶型嚟講咧就中規中矩，有贈送嘅面積，同埋裝修比例。咁最主要咧就係呢個位置啊。咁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嘅馬鞍島，即係我哋深圳嘅對面啦。咁返去深圳灣啦、福田口岸啊、羅湖口岸呢啲咧就非常之方便。咁咧最主要就係目前你呢邊嘅一個配套就冇城區咁好，但係你始終呢邊係政府大力發展嘅一個地方，所以你就最多2-3年，其實呢邊咧肯定係會越嚟越旺，住嘅人咧都係越嚟越多。咁你周邊嘅一個生活嘅配套咧都係越嚟越多嘅，所以你呢個樓盤都係幾唔錯嘅。相對嚟講，你無論係買嚟度假或者係長期自己住都 OK。咁而家一棟呢邊咧，佢可以睇出去嗰個橫門水道嘅，所以佢嘅一個價錢係比較高嘅，16,500起。14棟你相對嚟講你性價比比較高，13,000到15,000一方就可以買到。仲有呢79嘅細面積嘅，而家開發商呢邊咧搞緊嘅活動咧就係可以做低首期，咁有啲人咧就唔想俾太多首期，咁呢邊咧最低咧6萬蚊嘅首期，你就可以上車啦，剩低嘅全部月供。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歡迎你預約埋阿 Lin，我咧可以帶你過嚟呢邊實地考察。
咁仲想睇邊度嘅樓盤呢？歡迎你大家評論區同我講，阿 Lin 咧就帶你哋去氹樓。OK， 今期嘅視頻就喺度，歡迎大家持續關注我哋灣區築網家頻道，大家拜拜。